怪長先生，你唔好咁容易就氣餒啊！其實江奇博士佢為咗要保護地球，一直都冇放棄過。你都要學佢堅持到底。你識得我爸爸佢嘅咩？你爸爸係個好勇敢嘅人嚟嘅。走啦，快啲走啊！追到你咧！怪長先生，走啊！唔好理我。唔得嘅，要就一齊走。點解你肥人成日都係咁硬頸㗎？你作㗎，仲快啲走！我要學我爸爸咁堅持到最後一秒。你頭先唔係咁講嘅咩？又係喎。你哋啲怪物，唔好以為我哋人類好蝦！好嘢，得咗！係啊，用水啊！嗰啲係或者聽唔聽到？副隊長，我掛住你啊！你哋嚟咗就好啦。同大英一齊啊？唔係啊，大英凡落咗山，唔通佢真係可惡啊！快啲攻擊嗰嚿發光嘅隕石啦！係嗰嚿隕石引致咁大霧㗎。好啦。嗰啲咩嚟㗎？嗰嚿嘢就係啲霧嘅正體嚟啦。褪後，同隻怪獸保持距離。唔得啊，副隊長，操作突然之間受到干擾啊，機件失靈啊！第五。超人迪迦，人哋嗰隻係超人迪迦嚟。超人迪迦嘅攻擊對隻怪獸冇效嘅。嗰嚿隕石啊，因為嗰嚿隕石不斷吸收緊生命力做能量。係嗰嚿嘢，一啲用都冇啊！睇嚟死光槍起唔到作用喎。
導彈啊！如果用導彈嘅話，唔得啊，因為機件故障，而家所有嘅武器已經唔用得啦。等我用導彈對付佢啦！新城啊！我等咗呢個機會好耐噶啦，而家係時候我大顯身手啦！好嘢！贏咗啦！俾我睇啊！好啊，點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嗯，係咪好得意咧？係啊，多謝你講我爸爸嘅嘢俾我知，國陣先生。啊，你同你爸爸一樣，都係個勇敢嘅人啊！我記翻起嗰本小說嘅結局係點樣噶啦？到最後真係成個世界都毀滅晒啊！男女主角到最後都走甩咗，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，跟住點啊？一齊墮入愛河。啊！佢哋咁都得，睇開啲咯。哦，乖啊，睇嚟掘井真係發明咗一見鍾情藥喎。你係得嘅。